好，今日就第2日，每日生行10分鐘。琴日就抽咗一盒牌，咁啊抽咗一張卡，就叫大家回顧自己嘅童年啦。咁今日我哋就繼續抽咯喎，咁啊試下第2盒牌先。我哋 New Age 啲咁樣講，睇呢個 Universe 有咩信息俾有緣睇咗呢一個10分鐘嘅觀眾。OK， 咁啊都係5盒啦，揀1盒。呢一個最原始嘅吸引力法則。OK， 我好中意呢盒卡嘅，係啊，我中意呢盒卡嘅，因為我覺得好靚。本來佢有個 app 版嘅，但係我淨係買咗呢一個。好啦，咁睇下 Universe 有咩 message 啊？哇，好 New Age 啊！即係抽卡又可以攤開晒喺台面就咁抽一張，又或者好似咁樣係咁洗牌咧，就洗到佢自己有一張飛出嚟為止。嗱，你讀出嚟。嗱，我望一卡先啦。係啦 ，Gratitude is riches. The daily practice of gratitude is one of the conduits by which your wealth will come to you. 簡單啲嚟講，即係話咧，感恩就係財富嘅來源。咁啊，有睇吸引力法則嘅人都知道，其中一個 chapter 就係講感恩啦。咁其實我都覺得呢樣嘢係我哋現代人比較少嘅一樣嘢，因為我哋都幾常好多嘢一有嘢發生就或者每日一起身都唔會特別諗有啲乜嘢好正面啊，唔係唔一定好正面，一啲比較開心啲嘅嘢咁樣。一起身就今日又要返工啦，今日又要做嘢，今日又要見到阿邊個啦咁樣，咁就可以又唔好話正能量，但係我覺得可以試下咁樣諗咯，因為我自己都有咁樣做嘅。每日一起身嘅時候就我哋都仲喺呢個世界啦，都仲可以即係擘大眼。樣樣嘢都好安好，起碼仲有個屋企，有張床俾我哋瞓，有個阿姐頭，見到我中意嘅人，仲有份工，仲可以食到自己想食嘅嘢，一打開就有水，去廁所又好方便，想要嘅嘢其實我哋覺得好理所當然嘅嘢，其實原來有好多嘢都唔一定係嘅，所以係我自己會有呢個 practice 俾自己咯。咁你咧？我就冇咁正能量嘅，咁當然我又唔覺得我自己好負能量嘅，只不過係應該咁講啦。你見到呢個社會上面比較成功嘅人啦，其實好少咧，你係會覺得佢係散發住負能量嗰一種。咁啊，你會見到有好多唔太成功或者係對自己生活好唔滿意嘅人啦，咁佢就好多負能量啦，成日都憤世嫉俗啦，好多嘢睇唔順眼啦，好容易起槓啦。咁亦都好容易會即係同人去比較啦，即係會講啲嘢就係其實佢唔係好叻啫，其實佢點咪又係乜乜乜乜咁啊，即係冇佢未必會特別讚自己，但係佢一定會踩人哋，或者睇咩都覺得係人哋唔好啊咁樣。係啦，即係呢個人去捐錢就一定係呃錢，呢個人出嚟點就係為咗出名咁樣啦。咁但係即係你可以咁樣講，你可以調翻轉去講就話咁有錢嘅人就唔會負能量啦。咁其實又唔係嘅，你都知道其實你有好多好重負能量嘅，其實佢未必真係窮，佢物質上未必真係缺乏嘅，但係佢就有好多嘢可能會唔開心啦。即係無論係家庭嘅關係，或者係咁有錢人都有金錢嘅煩惱嘅，咁啊可能係金錢嘅問題，可能係朋友嘅問題，可能係健康嘅問題，甚至乎係佢覺得一年唔知點解覺得好似做乜嘢都唔係好順利，頭頭碰著黑咁樣，其實佢哋都會有呢一種嘅狀態喺度嘅。但係somehow其實你會知道，或者你即係可能你發生咗一啲事啦，個人成長咗，經歷咗啲嘢之後，你望翻轉頭咧，你會見到喺你嘅低潮嘅時候，其實你要去面對呢樣嘢咧，其實負能量係幫唔到你嘅，即係你係咁憤世嫉俗啊、發脾氣啊、怨天尤人啊，其實係解決唔到個問題嘅。咁啊，
但係當你真係你未必可以好開心咁樣去面對一件事啦，即係會覺得話有呢啲嘢發生俾我就真係好啦，我後生嘅時候跌親好過老年先嚟瀨嘢咁樣啦。咁唔係個個可以咁正能量咁去面對到某啲事情嘅。咁但係我冇辦法好開心咁樣去面對某啲事情，唔代表你唔可以好積極咁樣去處理一個問題。係啦，即係你可能係發生咗一啲好唔好嘅事嘅時候，你唔好自怨自艾，唔好怨天尤人，唔好憤世嫉俗咁樣。你覺得sooner or later 我會過到呢一關嘅，我會即係啲嘢會慢慢變好。咁你咬緊牙關去做，咁其實就好多時咧，你啲問題就係咁樣過咗㗎啦。但係當你咁樣講，我就諗起阿莊子佢講過夫妻興起盤古歌，我唔知 exactly 我有冇講錯，即係人就好難去到呢個咁咁睇得開嘅程度嘅，我覺得，即係人對生老病死嗰種執著一定係有嘅。咁但係我成日都話我哋唔係要叫人好阿 Q 咁樣去面對所有嘢樣，一定要好正能量咁去面對。人嘅開心唔開心係控制唔到嘅，即係你嗰刻開心定唔開心，其實你嗰件事發生咗，你個情緒就嚟㗎啦嘛。所以唔需要逼自己開心，亦都唔需要因為自己唔開心而去責怪自己。咁但係你就會諗翻點解呢一刻我會為呢樣嘢開心，或者呢一刻我為呢樣嘢唔開心嘅原因係乜嘢咧？到去到某一個境界，就會覺得其實原來都我開心唔開心其實係一個好表面嘅嘢嚟嘅啫。我內心入邊其實原來仲有一個係咪講緊 inner child 啦？可能就係佢 reflect 咗話俾你聽，我為咗呢件事開心嘅原因，就因為我心入邊渴望某樣嘢，咁而家我滿足咗啦。或者我心入邊原來有一樣嘢，我一路好驚嘅，好害怕去面對，所以呢件事發生嘅時候，我就覺得唔開心啦。咁其實係入邊有個創傷喺度啊，或者覺得有啲嘢你係需要去面對啊咁樣，咁就變咗其實感恩呢樣嘢，唔係就話你樣樣都要諗，即係其實。哇，唔係喎，好慘喎！即係可能尋日即係有人輸股票咁樣，然之後輸咗好多錢，然之後大家都仲到好開心，其實冇可能嘅事嚟嘅。咁但係反而係一個 sign 話俾自己聽，係有啲係唔開心嘅事係發生咗，但係係咪真係就代表完全唔好咧？你可以睇下自己仲有啲乜嘢。咁係啦，我重整咗腳步之後啦，我可以睇翻我自己仲有嘅嘢，咁我可以之後用咩心態去面對今次我學識咗一課，然之後我下一步要點樣去行啦咁樣。咁你要有一個感恩嘅心態咧，你個心理先會夠強壯去重整自己嘅步伐去行下一步咯。係，所以其實唔係話你只要樂觀就會有錢係啦，好似張卡咁講啦，但係錢只會可以降臨到落去俾啲有正面思想嘅人咯，即係你冇辦法去正面咁樣面對你嘅人生，去處理你嘅問題咧，其實你係孭唔起啲錢嘅。係啊，就算我嗰刻我俾咗啲錢你都好啦，其實你都會某啲方法咁樣會冇咗，可能你嬲嘅時候唔知點解揈咗，或者係一時火遮眼，或者係興起嘅時候咁樣就無啦啦賭輸咗，投資咗佢啲錯誤嘅嘢，借咗俾個唔會還錢嘅朋友咁樣，咁所以係咯，即係呢啲嘢就好神奇嘅，你好少可見到你即係或者你從來都唔會見到一啲負能量爆燈嘅人會負下之後會無啦啦有錢。係啦，咁所以即係唔係話錢可以為你帶來開心啦，但係一個長期都唔開心嘅人，唔好話錢啦，係啦，我哋唔好淨係講金錢同物質啦，其實佢好多嘢都未必會順利噶嘛，係即係錢只不過係我哋最容易最直接攞嚟去衡量一個人成功與否，或者係佢而家嘅社會生活質素如何咁樣，我哋用錢去方便衡量啫，但係。你一個人充滿負能量，可能身體又出毛病，朋友又唔想同你玩，屋企人又唔知點同你相處咁樣，咁可能連隻狗都怕咗你咁其實就會咁。所以呢個就係吸引力法則，即係當你唔開心嘅時候，就會好多嘢你都睇唔順眼啦，即係冇必要勉強自己開心，但係。冇必要將自己嘅唔開心放到好大，唔係話要去比較。其實當你望翻呢個世界，或者望翻你身邊嘅人嘅時候，其實佢哋自己都經歷緊某啲問題嘅。咁你再望翻，其實當佢哋都有自己嘅唔開心，自己都有自己嘅嘢要處理嘅。咁所以當你自己個感覺好嘅時候咧，人同人好奇怪，有時候都話係會互相感染嘅。即係你一個點嘅人，你都會慢慢去感染到身邊嘅人。咁所以。
係啊，試下每日都唔係一定要好咁樣好誇張嘅嘢，好微小嘅嘢都得㗎。譬如我有水飲，我今日仲開擘大眼。係啦，咁所以就係共勉之啦。咁啊，大家少啲負能量啦。咁啊，所有嘢慢慢都會變好嘅。咁啊，聽日我哋再繼續抽卡。